台面上咧有兩個十字架，有一個聖母像，有一個聖家像。不過咧，可能咧你屋企有嘅呢啲聖像十字架咧，仲多過我而家台面呢幾個啊。可能甚至你有5、6個啊、7、8個啊都唔定。咁就你可能屋企呢度就會放一個，嗰度又放一個。又可能咧你屋企咧有特別一個地方，可能一個角落或者一個櫃，特別咧去擺放呢啲聖物。嗱，其實擺啲聖物喺屋企有咩作用咧？嗱，首先第一樣咧，呢啲聖物咧唔係攞嚟辟邪嘅，你唔好諗住我哋放呢啲聖像喺屋企咧，一家會就平平安安咁樣住佢。咁就嗱，主要我哋供奉呢啲聖像咧，主要就係第一呢個咧，首先可以成為我哋一個信仰嘅標記、信仰嘅記號。咁就每一次我哋見到呢啲聖像咧，都記翻起我哋嘅信仰，提醒翻我哋自己係一個基督徒，提醒翻我哋點樣去實踐我哋作為一個教友應該有嘅生活。第二樣咧就係我哋供奉呢啲聖像喺屋企咧，就係嗰個地方咧都可以成為我哋一個祈禱嘅焦點。嗱，我哋就話我哋每日要祈禱。咁如果我哋特別一家人，我哋一齊祈禱。如果我哋一齊企喺聖像面前咁樣就將嗰度咧作為我哋一個祈禱嘅焦點咧，咁樣就一個幫助我哋更加去祈禱裏邊有一個更加好嘅氣氛。所以咧呢個咧供奉聖像嘅一個角落或者一個櫃咁樣時時咧可以成為我哋祈禱嘅焦點嘅。咁就雖然話呢啲聖像我哋經神父祝聖過，但係其實咧嚴格嚟講咧，你唔好諗住祝聖咗咧就係一啲好神嘅嘢或者好有神力嘅嘢嗱。如果你以為有啲力量由嗰個聖像嗰度走出嚟咧，呢個就係迷信嗱。其實嚴格嚟講咧，神父唔係祝聖呢啲聖物，其實咧神父咧係祝福呢啲聖物係一個祝福祝福嘅意思咩咧？祝福咧就係我哋藉住祈禱咧，我哋祈求天主使到使用呢啲聖物嘅人咧，佢哋能夠得到天主所俾佢哋嘅恩寵。其實咧係一個祈禱嚟嘅，並唔係我哋神父祝聖過或者祝福過之後，使到呢啲物件、啲聖像有啲咩嘢改變，或者充滿住一啲咩嘅神力、咩力量，唔係咁㗎。呢個咧不過係神父咧藉住祈禱咧祈求使用呢啲聖物嘅人，佢哋能夠得到天主嘅恩寵，就唔係呢啲聖物俾你一啲咩嘅恩寵、咩嘅力量。所以我哋都能夠用一個即係健康啲嘅態度去睇啲聖物。時時咧，我哋只係視呢啲為我哋信仰嘅標記、信仰嘅提醒，或者一個祈禱嘅焦點。